係維港燃燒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去睇下入邊有啲咩咧 ，OK？ 我哋一齊入嚟啦！入邊堂佬？你做咩啊？嗱，我哋到入邊啊！你話下有好多嘢啊！唔係咁樣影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買到好多嘢。而家咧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啊？OK， 散啦！嗱，呢度咧就有麥芽餅、花生糖、多汁嘅豬肉乾啊！花生糖、炒米餅、綠豆餅、芝麻糖、花生糖100蚊5盒。叫咩啊？唔知你問姐姐。叮叮糖。叮叮糖。好啦，唔好走入人哋嗰度做乜嘢？嗱，呢度咧，我哋到呢度，嗱，自己嗰個地方，我哋有啲麥芽餅，放入去先，有啲花生餅，唔好揸人哋嘅。呢度找錢啊！呢度有綠豆餅，呢度有叮叮糖，仲有麥芽餅。OK， 依家我哋睇下有啲咩啦。放咩啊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啱啱我介紹嗰個麥芽餅。你揸住，你聽住你個，我睇咩 ？OK。唔係啊！你啱先你咁樣咧，佢就係影到你，又影唔到個糖，影到個糖又影唔到你。OK，揸開始。呢個咩啊？呢個咧就係啱啱我介紹嘅麥芽餅。啱啱喺嗰度啊！啱啱我哋介紹嗰啲嘢食嗰個 section 啊，就係嗰度啦。拜拜。你睇晒想要啲咩？我哋揀下我哋啲揮春啦。睇下菜單咧，或者我哋我依家再拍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揮春嘅 section。嗱，你望下，呢度咧有好多揮春啊。跟住呢度咧就有一啲頭箍同公仔。跟嗰度有啲當啲揮春咯，同埋武士咯。OK， 3、2、1。而家呢個好用，你睇到日本小朋友啦。但係紅色嘅眼好似係買400蚊就買呢箱奶肉喎，送禮好過送禮俾你。MBTI 氫氣球 ，MBTI 氫氣球。可以啊，160。咁炸大腸嗰張先叫橙色嗰個。嗱，呢個係賣椰子嘅，望下呢啲。嗱，姐姐咧就會畫啲椰子啊。你望下呢個瞓緊覺。呢個開心。唔該晒。呢兩個嘢喎，係咪要一個啊？俾一個。你咪要個公仔啊？叫姐姐幫你畫。邊個啊？你邊個公仔啊？你要咩公仔啊？咩公仔？你用得閒玩咩？作死你啊！呢個係咪啊？呢個邊個我都睇 ，OK。係呢度，等陣未開啊。由於時間關係，都係一句。試下邊個咯？揾個熟手嚟開。你合作咪先。你調翻轉影，喂，調翻轉揸住影一張，為咗啖啫喎，唔係你都飲晒喎。係啊，我啱啱整嘅全部都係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整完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3個。OK， 得啦，你可以拍掌，轉一個景啊。喂，揸住。拍啦。找啊，自己喺度。我哋係一個金公司嚟嘅。但係你都用完就可以即刻用10蚊一個，10蚊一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奶碗啦，真係喎。大佬啦，有冇唔該大佬俾你玩咁啊？你快啲敲，你買啊？你介紹呢啲咩啊？呢啲就係梅花。呢啲咩花？桃花。呢啲咧就係桃花，你聞下。
就係桃花啦，好似就嚟好似冇花咁，不過其實係一朵花。嗱，你望下幾小花，其實有好多花啊。OK， 我哋試下睇下另一個啦，3、2、1，同埋咧，你哋就要至於幾個，就要菊花、佩花、水仙花，同埋太陽花，同埋蘭花。你哋咧就要可能有時你可以嚟呢度講到咧，就可以自己挑戰你哋揾呢啲花㗎。OK， 我哋下一個3、2、1。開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蘭花，啱啱我講嗰啲咧就係呢個就蘭花啦。OK， 蘭花。我幾犀利啊啲。嗱，成串。呢啲係蘭花。唔好掂，唔好掂。嗱，點解佢嘅蘭花？不過佢有個特色，佢係紫色噶嘛。不過點解佢叫蘭花啊？係因為咧佢本應都係藍色嘅。我哋睇呢朵係紫色，不過佢本應係藍色嘅，因為佢老咗啦。頭先嗱，呢啲就係蘭花啦。蘭花個名叫藍色，不過點解呢啲係紫色咧？係因為咧蘭花後生時候咧就會係藍色嘅，老咗咧就會變成紫色嘅。呢啲已經老咗啦。有啲超級。咁唔係啊，唔好亂咁科普啦，大佬啊！人哋蘭花好多顏色㗎，見唔見到有粉紅色啦 ？OK， 再嚟多一次。跟住咧又有好多顏色㗎。再嚟多一次。好，1、2，你就話呢啲蘭花得啦，你啲黃色你唔好亂亂講啦，大佬。你喺度直接講。你話呢啲蘭花得啦，睇幾靚得啦 ，OK。1、2、3。嗱，呢啲就係蘭花啦，有好多種顏色，紫色啦、粉紅色啦、黃色啦，仲有好多顏色嘅我都唔知，只有知道有好多啦。OK， 我哋準備拍3、2、1。嗱，呢啲咧就係菊花，呢啲係用整茶嗰啲花嚟㗎。嗱，呢啲就係菊花，呢啲就係嗰啲花咧整茶，有唔同顏色代表唔係呢啲菊花，呢啲先係菊花，大佬啊！呢啲唔係菊花，識唔識啊你，大佬？我都未得，我都未講完。你話呢？我都未講完。啊！我幫你講嗰扎聽。啱啱我着。喺呢度講，得，可以講。我準備講呢啲唔係菊花。 1、2、3，開始。嗱，菊花咧就係整啲茶嘅，不過呢種咧唔係整茶。整茶嘅係其中一種品種。其中一種係叫菊花茶。跟住有好多種啦，有呢啲係菊花啦，有呢啲又係菊花啦，呢啲又係菊花啦。係，不過有一樣嘢，我平時咧我要認錯嘅，因為平時見到呢啲我會覺得係太陽花嘅。係啊。OK， 我哋準備去第二度啦，3、2、1。唔係木棉花，棉花啊。有藍色嘅喂。食唔食得㗎？食唔唔食得㗎，呢啲就係棉花啦。係，呢啲咧唔係唔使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棉花。棉花，跟住咧有好多種嘅，有藍色啦，有白色嘅，唔知仲有其他顏色。應該有冇黑色㗎？應該呢啲藍色係染咗色嘅，棉花應該淨係得白色。哦，OK， 我哋走啦，3、2、1。但係我哋咧呢個就係 stream， 呢個係用 medium hard 嘅。我飛走咗啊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係個波嚟啊！我一陣間先介紹嗰個咩？通知差。呢啲叫咩？我開始錄咋？呢個係水仙花。OK。嗱，呢啲咧本應就係 little horn 嘅。我哋揾到 little horn 啦，我哋揾到 horn。easy horn 呢個係嗱，呢個咧就係叫。得啦，快啲轉場啦，我走啦。太陽花咧就係 stream hot 嘅，但係咧我哋依家咧準備拍啦，Money Money Home。
嗱，呢啲咧就係金。哦。嗱，我哋咧平時食嗰啲就係呢啲金啦。好。好。點解我哋新年會有金咧？因為企入咧，點解會有金啊？嗱，我就再錄多一次。OK。Hello，呢啲就係金。點解我哋新年會有金咧？係因為大吉大利，係有金啊，所以食咗金咧就會希望你有好多趣啦。OK， 我哋準備走啦，3、2、1，去走嗰個地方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走啦。OK， 首先我哋要走啦，拜拜 ，Happy New Year， 拜拜，我哋準備走啦 ，Happy New Year， 身體健康，拜拜。